唔得哦，個個都好似你咁，仲使做生意嘅？你自己諗辦法啊！通融下，我會翻去埋單嘅。真係唔得啊，幫唔到你。我哋打開門做生意，燈油火蠟都要錢噶。明白嘅。等我打電話問下我朋友先。打。喂，明哥啊。冇啊，借200蚊俾我先啦。係有啲急住。吓？咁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咁啊吓，打擾晒。大哥哥，樂哥，咩事啊？係咁嘅，呢個客人咧啱同啲朋友食完飯，話唔夠錢埋單，賒住先喎。我又唔識句，梗係唔得啦。老細，你放心啦，我會翻去埋單嘅，信我啦。咁大個人200蚊都冇麼？你係怕同朋友講失人情嘅，你可以問屋企人噶。咁啊，老細，我部手機放喺呢度先啦，到時我攞錢翻嚟嗰時，你再俾翻我啦。咁啊，大哥哥，咁點啊？兄弟，我問你啊，點解你唔願意打電話翻屋企問你屋企人攞嘅？唉，我覺得做男人嘅，即使喺外邊幾咁艱難都好，受幾大委屈都好，都唔想俾屋企人知，令到佢哋擔心。冇錯，兄弟。等你下次有錢嘅時候，再過嚟埋埋呢張單嘅尾數咯。多謝你，老細。大哥哥，咁點得噶？信得過麼？樂哥，200蚊又唔係多，每個男人都有困難嘅時候，但係喺個困難嘅時候，都仲諗住屋企人，我覺得信得過啊。多謝老細。唔使客氣，因為我都係男人，男人最懂男人嘅心噶啦。咁我手機放喺呢度，下次我有錢埋單嘅時候再過嚟攞走啊。咁又唔使，呢個為人都唔止值呢200蚊啦。手機你攞翻去，信得過嚟。多謝老細，咁我走先啦。大鵬哥，個個都係咁，都唔使做生意咯。樂哥，我哋又咪缺200蚊嘅人，咪當做係好事咯。我都唔明你點解要幫個唔識嘅人，邊會翻轉頭噶？點解我要幫佢呢？因為我自己都經歷過，連幾十蚊都攞唔出嚟嘅日子，即使日子過得最艱難都好咧，我都唔希望屋企人為咗我擔心。呢種呢，亦都係男人嘅一種責任。我覺得有責任感嘅男人就值得信賴，呢樣係咪呢？係啊，我覺得你講得冇錯啊，不過你有啲傻咯。我覺得人傻冇問題啊，冇搞咪得啦。人呢，可以咩都冇，但良心一定要有噶。人哋點睇我唔重要，自己做到問心無愧咁就得噶啦。一望你，眼裏溫馨已通電，心裏邊從前夢一點未改變。今日我